Hello，今日我哋又嚟到呢、冠山苑新嘅居屋單位，係啦，又可以記錄一下我哋啱啱完成嘅作品咁樣咯。係啦，可以逐個位置參觀一下啦。咁啊，裝窗口機啦，咁露台啦，露台都可以記錄翻。嗱，我哋咧原有咧呢個叫環保露台啦，居屋嘅政府嘅設計啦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即係叫做修飾佢美化一啲啦？咁啊，我哋接駁咗流去水喉，就可以洗衣機放咗喺呢度。咁啊，盡量騰翻多啲空間俾個廚房去用啦。咁啊，我哋就有呢個淘寶嘅戶外木嘅吧台啦，係啊，活動嘅吧台，幾好用嘅呢個都係啊。咁咪接近啦，有時坐喺度睇下風景，係啊，坐低飲杯嘢都唔錯。咁好處就係佢呢個可以試下一次俾大家睇下。咁咧嗱，佢第一竇高可以放翻低。咁佢放翻低之後咧，咁啊當然拍埋翻兩張凳啦。咁啊唔阻晾衫啊，同埋活動啊之類咁樣啦。咁啊地下我哋就鋪咗，即係加裝咗個戶外木上去啦。即係呢啲都係比較低嘅成本去製作。即係呢個露台係咁樣用，我個人認為又比較合適咯。咁當然有其他人會點樣考慮咧？可能因為佢啲新居屋呢隻環保露台咧，佢其實佢係真係放露台㗎咋。咁呢度兩隻窗其實係即係閂唔埋嘅，會打風之後咧，其實都係會撇雨嘅。所以我哋做落去水嘅時候，當然一定要預備翻啲防水梳啦，咁之類啦。咁啊，呢個係房入邊嘅窗啦。咁佢居屋房署嗰度就係會有啲吸音板啦。咁但係咧要留意就係裝咗呢個活動吧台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個結構係咁樣收緊落去嘅。咁所以咧導致會阻住個趟窗嘅，但係我就唔太 care 咯，係啦，即係必要時鬆螺絲都可以鬆咗去。咁因為始終呢個都係露台位啊嘛，無論如何佢嘅設計咧，其實都係唔能夠密封嘅，係啦，因為趟窗嘅關係。咁有其他人就會可能加兩隻趟窗落去啦，令到佢叫做密封啦，但係始終趟窗嘅關係咧，你打起風上嚟，啲雨水打橫撇埋嚟咁樣咧，其實都係會多少會入水嘅，係啦，即係要留意呢啲位咯。咁睇下即係因人而異咯，點樣去用法呢個露台。咁而家我呢個客人，咁我幫佢諗即係去咁樣去修飾就即係低少少成本就可以，即係個用途都喺度啦，係啦。入翻嚟啦，咁而家呢個飯廳位置啦，咁將來而家呢個位就擺翻個 sofa，咁啊埋邊就放翻張書台比較簡約嘅，因為呢個客人一個人住嘅啫，喺呢個單位，咁所以就盡量保留多啲空間感啦。咁啊而家呢一個書櫃啦，咁我哋就做咗個燈槽，修飾翻個客廳啦。咁啊電視機、地櫃、升高地台儲物嘅，係啦。俾翻個房間多啲儲物嘅空間。衣櫃啦，係啦，都一如以往啦，用盡埋下邊掛衫垂埋落去用啦。咁地台啦，呢個都係電動有壓床啦，5尺床，係啦。放翻低佢都係用翻呢個遙控，放翻低佢啦。咁地台嘅儲物櫃啦，其實好多時都係啦。雖然250呢個高度，但係其實見到而家儲物量都好多嘅，係啦。做地台有好處就係咁樣咯。但係如果實物嚟講咧，有唔好處嘅地方咧，就係即係始終行